我哋而家行緊去嗰個中世紀嘅城堡。哦，今日嘅目的地係吉吉森 Castle， 佢係現全歐洲最大嘅中世紀城堡嚟嘅。距離我住嘅地方呢，大概1個半鐘車程。今次其實係參加學校學生組織嘅活動，所以我哋會有個導遊跟住一齊。哇！其實入到嚟之後呢，就會發現圍牆入邊係一個小城鎮，有唔同嘅商店同埋教堂。城堡只係其中嘅一部分。根據導遊嘅講法呢，城堡主要係嚟抵擋城鎮嘅居民，而唔係外來嘅敵人。因為入邊嘅某一個國王呢，收好高嘅稅啦，然後又對啲人民唔好，佢因為驚俾人攻擊，就起咗個城堡啦。能開進來 ！Oh my god！順帶一提，其實淨係得住喺度嘅人先可以揸車入嚟㗎，其他人係唔 OK 㗎。跟住就嚟到入邊嘅教堂啦，呢度呢係完全唔可以講嘢，要好安靜，所以個導遊呢都冇行到入嚟。其實我覺得歐洲嘅教堂大部分都係大同小異。我發現我真係咩都可以話一餐咯。行咗半日之後呢，而家終於都要嚟食飯啦。呢間餐廳呢係嗰個學生組織幫我哋安排好嘅。我個人通湯，好香啊！普魯茲傳統菜式又正。呢個叫做 Castle 嚟嘅菜式係喺英法白燕戰爭嘅期間，為咗慰勞啲前線士兵而發明嘅。佢係由法國白扁豆、香腸、雞肉或者鴨肉，再加上唔同嘅香料熬煮而成。天寒地凍嗰陣嚟返碗係好正㗎。亞洲胃表示好味。呢個唔知咩地方嚟嘅，好笑啊！Are you come with me？哦耶！Let's go！頭先講緊要去嘅地方就係個城堡啦。入嚟呢個小城鎮參觀係唔需要俾錢，但係如果入去城堡嘅內部呢，喺6月至9月需要俾19歐，10月至3月就係13歐啦。但係我哋係屬於歐盟嘅學生啦，因為我哋嚟 exchange，所以就唔需要俾錢嘅。城牆上嘅呢啲窿叫做 arrow slits 箭孔，佢內闊外窄，為守城嘅士兵提供更大嘅射擊視野，亦都可以保護佢哋冇俾外來嘅敵人射中。呢個城堡嘅外牆分咗3段路，段與段嘅中間都可以行樓梯落去離開。我哋行咗大概2段之後就放棄走人啦，因為要不斷咁樣上上落落啦，啲樓梯又好斜，不過風景係正嘅。喺搭車離開呢度之前，我哋去咗間連鎖雪糕店度買 gelato 食。雖然賣緊 gelato 啦，但其實呢個係一個巴黎嘅牌子，佢根據個 cone 或者杯嘅唔同 size 會有唔同嘅價錢，所以大家就可以好似我咁揀一個中 size 嘅 cone啦，然後再揀幾個自己中意嘅味。我就揀咗3個味嘅，分別係呢一個開心果啦、芒果同埋 raspberry。我個 friend 咧好似就揀咗4個味，唔使講，全部都勁好食。